生姐呢一次嘅演出有一點呢，同以前嘅演出係唔同嘅。以前嘅演出，無論製作人係白雪仙女士，還是係生意人，都會有好多報章報導演出情況啊、排練情況啊咁。但係呢次呢，係少之又少。要到生姐做完第一 round 嘅演出，第二 round 嘅飛都賣晒啦，先至有媒體報導。點解呢？係咪啲媒體認為呢次嘅製作單位唔夠大，唔係幾肯俾面呢？娛樂圈嘅嘢呢，係俾面派對㗎啦，不過唔緊要，生姐啲飛依然可以賣晒。只係有啲人呢，就唔知點解，唔知係咪妒忌啦諗歪晒就猛話生姐派飛嘅啫。不過呢，有啲好似我咁冇辦法買到飛，又或者曾經努力過，但係都係冇任何收穫嘅網友，就話去問嗰啲話派飛嘅人，當然唔係認真嘅啦有少少諷刺嘅，就話邊度有飛派啊？你俾啲我啊！當然係唔會有答覆啦。有關賣飛情況嘅報道話，有啲觀眾出盡法寶去買飛，毛氈啊、厚衫啊、鋪地嘅席啊，乜嘢架生都攞齊，排咗好多日通宵先至買到飛喎。嗰個售票嘅踴躍情況，有啲後生仔女受到家中長者嘅命令即係佢哋係用呢個字嘅去幫手上網買飛。嗰個大塞車嘅情況都嚇咗呢啲後生仔女一跳㗎。本來有相關報道係好嘅，但係睇返嗰啲報紙嘅網站裏邊嗰啲相關報道我就唔明點解啲記者硬係要配一大堆阿生姐以前同個舊花旦嗰啲合照啦。到底仲有咩意思貼一個而家已經完全唔關事嘅人嘅相？唔通又要幫佢刷存在感咩？人哋個最愛舞台情人係大明星生姐俾人話咩話任劍輝的影子仲要其實唔係好似真係高攀唔起有啲人呢，就唔知有冇咁好彩買到飛去睇生姐嘅演出，但係呢，就喺啲網站度留言話生姐聲沙，狀態唔好年紀大唔掂咁樣真係好彩買到飛睇咗嘅網友到底情況係點喺我度留個言交代一聲，分享下啦，唔該。係有啲人好衰㗎，明明冇睇呢，都噏三噏四，彈三彈四，真係唔知咩心態，都唔知係咪妒忌。有啲人心態上有病，佢哋自己都唔知㗎。依家喺香港睇醫生好貴㗎，就算喺公立醫院都加晒價啦。雖然新聞就話呢，如果係精神科呢，就唔使錢嘅，不過就要排期排好耐嘅陰公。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戲叫做《最佳拍檔大顯神通》呢？我記得裏面呢，有一個演員飾演精神科醫生，佢有一句對白就話，通常黐線嘅人係唔會認自己黐線嘅可能呢個講法唔係講笑㗎。